中啊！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去長洲玩機，啲新嘅裝備，好多嘢。所有乘客離開了船，跟住合作。落船啦！落船啦！長洲，長洲，長洲，長洲。哎呀！金冠茶樓。哦，好近喎，係咯，好方便啊，就喺前面喎。喺度攞粉攞梨，攞粉攞梨，哇正！左穿右插，左穿右插，你行咗去邊度？長洲東區寫字樓，垃圾收集站。我哋今日嘅目標係山頂，山頂中二亭山頂度，花瓶呢度，係啊，我哋喺呢度喎，係啊，好快啊，下一個啦，上灣斜，我一爆絲糕啊！落去咩啫嘛？落去第三個花瓶嗰邊啫嘛。花瓶路、絲糕路，繼續上山，返花瓶山莊。係啦，修院喎，慈幼會修院。絲糕路。呢度落，呢度係天后廟南氹灣花瓶慈幼院。哇，正啊！要南氹咧，要彈石啦嗰度，一路彈。係。彈到出邊嗰個大屏。哇！嗰度靚啊，有氹有剩。正。哇！爽啊！去嗰粒啊！哇，嗰粒好似好正喎！海圖半島，哇係，好靚仔喎！哇！我哋終於到落埋呢個樓梯，就到吊點啦。我哋終於到吊點啦，都環境優美，唔錯唔錯。仲要游繩，
都難行嘅，大家小心啲啊！安全緊要啊！着返對機鞋。哇！哇！我就到呢度啦。開好晒粉啦，咁就準備作釣。今日用粟米藍皮蝦，輕鬆少少啦，因為化呢嗰陣時用。都係用科羅文啦，唔好諗。快打個招呼先啦 ，Hello！ 我同師兄兩個嚟長洲步兵，睇下有冇景先。呢家係早上大概10點多啲，係啊，10點半啦。三浦腳，08標，試下咯。未試過，試下先。又霸底啊！霸咗底啊！有喎。中啊！大雞一隻。哦。海岸邊啲。啊！咪又霸底啊！霸咗底啊！有啊。有。真係。哇！入嗰隻。冇份咯，開唔到。冇帶養魚袋，冇帶山扣，拜拜。冇帶，拜拜啦。哦，落雨，打龜收場，好在走得快。開隻機仔，唔應該用，係啊，自己走。